In today's rapidly evolving financial landscape, building customer trust and delivering personalized experiences are pivotal for success. Our next panel will dive into how AI is revolutionizing trust building and financial marketing by enabling hyper-personalization and enhancing customer engagement. 我哋嚟緊呢一個座談會咧，將會深入探討 AI 點樣透過超個人化、強化互動，從而咧重塑呢個信任啦，同埋咧金融嘅營銷嘅。Join me in welcoming our moderator first, Mr. Marcus Soon, Head of Content and Innovation at eDigest. And our panelists, Mr. Alvin Kwok, Co-founder and Chief Executive Officer at AIFT. Mr. Nick Shield, Head of SME and Growth at Air Wallets. Mr. Ted Lee, Chief Executive at WeLab Bank. Please be seated. Let me first introduce Marcus Moore. He's someone who reinvented eDigest into a bold digital-first media brand, shaping business storytelling through documentaries, executive interviews, and strategic partnerships with 15+ years bridging finance, tech, and culture. Marcus, it's your time. Thank you. 唔該晒主持，咁歡迎晒3位嘉賓啦，係啦，咁好開心啦！今年咧仲未被 AI agent 取代，仲可以 panel 一個 session 係啦，咁樣，咁點解會有呢個panel 咧？因為其實即係雖然大家會講好多 AI 喺唔同行業嘅 application， 但係香港始終係一個即係國際金融中心啦。咁所以我哋點樣喺我哋每一日用嘅銀行服務啊、金融業嘅服務裏面咧，點樣可以多啲即係 AI 嘅元素咧？我諗今日都想同幾位嘉賓探討一下啦。咁我最近咧睇咗一個世界經濟論壇嘅一個白皮書啦。咁裡面咧有講到咧，其實都有佢講到咧有30%嘅工作咧，其實係可以被自動化嘅，亦都有30%嘅工作咧，其實係可以用 AI 去投入嘅。最重要咧，因為今日咧都好多銀行金融業嘅高層喺度啦，就係有70%嘅高層覺得咧，用咗 AI 之後咧係可以為業務帶嚟增長嘅。咁所以今日就想同幾位探討一下。不如先問下阿達先啦。其實你最近咧就做咗一個 AI 嘅創新，就係呢個 brand and marketing 啊。今日亦都係因為講 brand and marketing 啦。咁不如由 brand and marketing 行先，不如介紹一下最近你哋同 AI 林明晶做咗嘅一樣嘢，同埋點解會想做一個咁嘅嘗試先。好啊，首先多謝邀請啦。我諗好開心有個機會同大家分享我哋嘅 AI 嘅應用啦，或者我哋點樣睇 AI 啦。我諗喺上個月我哋同 Google 啦同埋天下一齊去合作推咗一條係全 AI generate 嘅片。咁我哋點解會做呢條片？其實喺嗰陣時我哋喺度諗，因為嗰陣時啱啱見得到就係 Google Gemini 就啱啱出咗個 tools 係 Veo 3係好 powerful， 即係我哋覺得咦原來個世界今日原來已經可以用 AI 去 generate 一個 video。咁我哋就諗，如果係咁，其實配合翻 WeLab Bank 我哋好想就係一路都係嘗試新嘅唔同嘅嘢。我哋想喺唔同嘅範疇 product 又好 process 又好 even 可能係 on marketing 都好 even 我哋嘅之前嘅 marketing head Emily 坐喺下面都好，我哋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嘢。我哋想係 set 個 new standard to 個 market。咁所以我哋嗰時就話，不如我哋就真係試下做呢件事。咁當然啦，做嗰個 moment 咧，我哋開頭嘅時候咧係覺得，可能應該唔係好難喎。但係原來發覺做落去咧，其實原來都有唔同嘅 challenge 嘅，因為你發覺原來係 AI， 你可能需要好多唔同嘅嘗試啦。你要係尤其是你拍一個可能係 product 嘅 introduction， 好簡單。不過如果當你去到要拍一條片，而呢條片係有好多唔同嘅 emotional touch point 嘅話咧，係非常之困難。而呢一樣嘢我哋不斷咁去嘗試，亦都點解我哋要去同 Google 同埋天下一齊？我要有一個好好嘅技術嘅 provider， 亦都要有一個好好係對於一個video 嘅 production 嘅一個公司去一齊做呢件事。而呢件事我諗最後落到去唔係想去 showcase 話俾人聽，我哋原來識用 AI， 而係呢一樣嘢我哋係配合翻我哋個 brand。我哋個 brand 係啲咩？就係我哋個 brand 係要俾人哋知道我哋係
我哋敢嘗試嘅，我哋會做創新嘅，我哋係想係永遠都係帶到一啲好唔同嘅一啲 experience in the market。呢個係我哋嘅理念，所以點解就變咗係有呢個合作咯。但我頭先聽你講咧，其實仲難，可能仲難過，即係喺呢個階段咧，仲難過揾 agency 人手拍一條廣告片。其實當中涉及嘅嘢仲多㗎。會多嘅。如果我哋譬如講拍片啊，拍片其實我哋由最好耐以前去拍嘅電影又好，廣告片都好，其實都係講緊有幾十年嘅經驗㗎啦。但係用一條 AI 去拍係從來冇人做過，尤其是係拍一條你要有喺裏邊要表達到佢嘅情感啊，佢嘅眼神啊。亦都要個樣係要好 consistent 啊！你亦都要喺個 prompt engineering 裏邊不斷咁嘗試睇下做唔做到個效果。咁所以呢一個嘗試其實係同傳統拍片咧係一個完全唔同嘅製作。不過亦都係一個好好玩嘅過程，因為個 learning 係可以 benefit 到日後成個業界嘅發展啊嘛。好，唔該晒阿達先。咁不如我又問一問阿 Nick 啦，因為 Air Wallet 作為一個即係全跨境嘅支付公司啦、技術公司啦，你哋咧即係接觸嘅範疇咧係超過150個國家，係好多嘅。頭先聽到有中東啦，有東南亞啦，有唔同嘅地方啦。咁你哋喺個 AI 上面又點樣幫到你哋去做呢啲跨境嘅業務咧？我諗首先多謝邀請啦。咁就因為我哋嘅業務性質啦，咁就其實我哋確實牽涉到好多跨境嘅一啲場景嘅。咁其中一個範疇或者我哋係都幾睇重嘅，就係我哋點樣 make sure 我哋自己做嘅嘢係符合當地嘅我哋叫 compliant 啦，我哋合法合規啦。咁 AI 嘅應用喺嗰個範疇入邊都好重要嘅。咁其實 Airwallex 本身自己個業務範圍，我哋自己有個 AI 嘅，我哋叫做 infrastructure。咁其實我哋呢個 infrastructure 其實 support 我哋全球嘅呢個各種嘅唔同嘅 transaction 嘅 support 啊等等呢啲。咁喺去到當地嘅應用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就需要去我哋每一個當地其實有自己嘅合規團隊啦。咁當我哋應用呢套 AI 嘅 infrastructure 嘅時候，其實我哋都需要去調節啦。咁甚至乎有啲情景，可能某啲業務、某啲地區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用到一啲當地嘅數據去可能要 rebase 我哋嘅 AI model 啊等等呢啲。咁呢個第一樣係好重要，就點樣 make sure 我哋 provide 嘅 service 或者嘅產品係符合當地嘅規矩。第二樣嘢我哋都好着重於同當地嘅監管機構去合作，包括好多一啲叫做一啲叫做 sandbox 環境啦。咁其實我哋都好積極去參與嘅。咁喺一個比較可以受控嘅環境入邊，我哋可以先測試我哋啲模型啊，先測試我哋一啲AI 嘅planning 啊等等呢啲，咁令到我哋可以比較早期，除咗早期之我哋知道譬如可以符合當地嘅一啲規矩之外咧，第二樣嘢其實我哋覺得攞到當地嘅一啲監管機構嘅信任都好重要嘅。咁第三就係真係去到業務啦。咁就當我哋跑唔同業務嘅時候，其實我哋都需要利用我哋嘅 AI，因為我哋同一個 infrastructure 去做，但係其實我哋要做啲調節嘅。咁嗰個調節就唔單止淨係講compliance 啦，咁可能係一啲當地嘅一啲文化啦、風俗啦，咁可能嗰啲位咧，咁其實我哋都需要去喺面對唔同地區，甚至一啲唔同嘅用戶嘅一啲 preference 咧，其實我哋喺嗰度都會做到，因為我哋都服務緊好多我哋叫做 self-serve 嘅客，咁佢哋自己會自己點樣完成自己 onboarding process 咁樣。好，咁又先了解咗少少 Air Wallet 啦，咁又到呢個時候咧，就問下 Alvin 啦，因為頭先啱啱阿 Nick 講到啦，唔同國家你嘅業務都係唔同國家都有啦。另一樣嘢就係你都參與好多政府 sandbox 嘅一啲測試啦，亦都咧我知道咧你因為 Gen AI 嘅出現咧，又多咗一個 Gen AI 嘅一啲 security service。不如你又介紹下其實你哋嘅業務係做緊啲乜嘢係 around AI， 或者又睇到啲咩 trends？好，首先多謝 Marcus 同埋 IAB 嘅邀請。咁so AIFT 嚟講，我哋有兩邊嘅業務，有一邊係 B2C 嘅業務。其實我哋 B2C 業務亦都係一個受監管、一個全牌嘅虛擬保險嘅一個牌照。咁嗰度我哋係其實幾年已經係做咗唔少嘅，特別喺理賠上高嘅 AI 嘅 automation 嘅工作。咁嗰度我哋同監管方面非常之熟悉嘅。但我諗今日另一邊嘅問題，我覺得我都想address 就係 Marcus 頭先問。我當去到運用 AI 係非常之 powerful 嘅情況之下，
但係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係可以發生。咁我就而喺金融嚟講，特別嚟講，金融係對信任呢件事係非常非常之重視嘅。咁我哋假如去借鏡一下，而家 AI 喺其他嘅行業可以做到啲乜嘢，可以出到咩嘅錯，其實入邊有好多借鏡嘅地方。我舉兩個例子俾大家。第一個例子係麥當勞喺全球去做應徵嘅時候，佢有一個app 叫做 Madhire， 咁就將唔同嘅嘅應徵者、求職者嘅資料擺入去個數據庫入邊，咁佢去 train 邊啲人應該去 interview 先。咁佢呢個係非常之 make sense 嘅一件事。咁亦都有6400萬嘅人係起上高做求職。咁但係結果咧，就有6400萬嘅求職者嘅資料就係洩漏咗出去。OK， 咁呢一個假如你去諗呢件事喺一個金融嘅系統上高，假如係銀行用戶、支付用戶係發生啲咁嘅事嘅時候，其實呢個問題係好大嘅。咁另一個好活生生嘅例子就係加拿大航空。咁加拿大航空咁佢喺做一個 chatbot 嘅時候咧，咁佢就有人做 data poisoning 去改佢啲答案添啊。因為大家要知道，即係 AI 佢個 data 嚟講，其實係一個 probabilistic， 唔係 deterministic， 即係佢係估計下一個字應該答啲乜嘢。咁就有人嘗試去 hack 佢個 engine。咁我好粗略、好簡化咁去講啦。例如我就今日同個 AI 個 chatbot， 我同佢講話，我下個禮拜要去一個喪禮啊。咁我下個禮拜其實訂咗機票嘅。咁係咪可以免費改機票？咁佢個 chatbot 就話係可以免費改機票。結果呢一單嘢咧，其實係上咗加拿大法院。OK， 就話喂，你今日係一個 chatbot 答嘅答案。咁但係呢個公司都需要係負責，係咪？咁就入邊有非常之多好大量嘅安全啦、cyber security 啦、safety 啦，唔同嘅地方要做。咁頭先Air Wallace 有講過一啲嘅場景，即係例如喺唔同嘅國家，咁嗰度就更加多嘅唔同嘅地方，因為入邊牽涉好多唔同嘅民族、文化、語言。例如話今日即係我喺沙特阿拉伯，咁佢哋做 AI 嗰邊直頭係講一件事，就係話喂 AI 係美國 train 嘅 data 係用美國嘅 data， 呢個並不代表阿拉伯文化。咁所以呢度係有好多嘅問題係需要探討嘅。啱啱 Melvin 就講咗，其實就係 bring out 咗好多問題。今日咧反而咧，即係當然我哋嘅 conference 係好 embrace AI 啦，但係又同一時間，我覺得喺金融業係特別會 care 嗰個風險管理更加多嘅一個 area 啦。咁阿達其實 WeLab Bank 都係即係強調自己係一個 AI 嘅 first 嘅 bank 啦。其實乜嘢係 AI first 嘅 bank 咧？如果 AI first 嘅 bank 喺呢個 AI 嘅風險控制上，應該要做到啲咩程度先可以做到個 standard 咧？好啊，我先講 AI first 嘅 bank 其實係一個乜嘢嘅意思？我諗喺我哋去 transform 個 bank 咧，即係我諗喺我哋5-6年前，我哋build WeLab Bank， 我哋嗰陣時可能係依然都仲係講係一個 digital。咁但係去到今日，我諗喺 AI 嘅發展底下，我哋係要再 transform 嘅啦。即係可能 even 你會覺得，咦唔係喎，你 digital bank 應該已經係行得前啲喎。不過其實行得唔夠快，因為個世界個 technology 個 AI 嘅 evolution 係其實行得太快。咁所以 AI first 對我哋嚟講咧，我諗喺成個 organisation 裏邊咧，對客對同事喺 risk management 喺唔同嘅範疇裏邊咧，我哋都要開始係 embed AI 喺裏邊，因為呢一個先係會令到我哋係變得係產品多元化啦，服務更加好啦，同埋係真係更加 efficient 嘅一個 outcome。咁去到 risk management， 其實 risk management 嗱呢個 topic 可能對於在座嘅 audience 可能會比較悶啲，因為可能 marketer 永遠覺得，我都唔中意 talk about risk management。不過 risk management 我成日都提住就係，其實銀行係一個 risk management business 嚟嘅，即係你見得到以前嘅世界可能係你做存貸，咁 credit risk 咪好緊要咯 ，interest rate risk 係好緊要咯，然後 liquidity risk 係好緊要咯。不過而家嘅世界，我哋要當 AI 係 one of 我哋嘅 principal risk。
即係話你睇 AI 唔係純粹喺個應用上面點樣去諗呢件事，而你要將 AI risk 係變成一個 principal risk 去 manage。而點樣去 manage 就係你要有翻相對嘅 governance structure， 你要有相對唔同嘅 committee， 你要有喺唔同嘅 governance 嘅角度裏邊睇住個 performance 啊，睇住個 AI 嘅 explainability 啊，究竟其實如果落到去真係出事嘅時候，個 accountability 又點樣去發生啊？咁點樣繼續去令到你係 closely in the loop 係知道發生緊咩事？呢個係我哋成個銀行界要開始去行嘅一個方向嚟嘅。而呢一樣嘢咧，唔再係講緊話其實我係咪淨係 fulfill 到 compliance requirement， 而係成件事我哋個 risk management framework on AI usage 係要一個重新嘅定義咯。咁我就有啲好奇啦，可能 Alvin 啊、阿達你哋都可以發表下。咁會唔會其實金融業喺 AI 上就會行得慢啲咧？因為我要穩陣啲，我要控制咗個 risk 上面多啲。譬如我哋做 marketing 有時候錯咗，可能未必咁緊要住嘅其他行業，咁錯咗都可以做好多修正。但係好似銀行咁樣，你多一個零少一個零，其實就會泄漏咗資料，嗰個影響性係可以比平時可以大好多。我先講，然後可能 Alvin 又可以補充啊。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mindset 嘅問題。我哋唔應該因為擔心呢件事而 slow down 咗我哋對 AI 嘅應用或者個 development。因為 eventually 你其實所有嘢都係有 risk， 而你只不過係需要係唔係你 understand 個 risk 喺邊度，你有冇去 calculate 個 risk 個 impact 係啲乜嘢？而喺個過程裏邊咧，亦都當然我哋要不斷咁去翻 tune，究竟其實我哋嘅 appetite 應該係點樣去拿捏？嗱，呢個 process 咧係必須要發生。不過喺個 mindset 嘅層面咧，係唔應該覺得，我呢一樣嘢有機會可能會係有 risk， 所以我要去慢落嚟。個世界係唔會因為呢一個 mindset 而去改變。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去迎合呢件事，就係我哋要 find way to tackle that。哇！定係我哋要去諗就係點樣去慢慢做安全啫。嗱，唔係講緊話我哋快做就等於係唔安全，亦都係兩樣嘢嚟嘅。咁反而係我哋要好注重就係咧，我哋要明白究竟個 risk 喺邊度，究竟我 take 緊嘅 risk 係邊一 part， 我嘅 reward 係啲乜嘢？呢個先係個緊要嘅概念咯。Alvin 咧 ，Alvin 因為你嘅服務就係希望 tackle 咗呢個問題嘛，你其實係點樣可以 tackle 到咧？的而且確，我好同意阿達頭先去講，其實你 identify 咗個問題之後，你唔係去避開個問題，你係要去解決個問題。咁個解決個問題嚟講咧，其實亦都翻去就係用 AI 去解決翻呢 AI 做出嚟嘅問題。咁所以我哋而家做緊嘅一件事就係用 AI 去打 AI。OK， 我舉一個例子俾你聽，我哋喺阿聯酋咁嗰度有個 sovereign AI model， 咁叫 Jace。咁嗰個 sovereign AI model 入邊有佢想我哋喺佢4個語言各自想做2萬個測試，咁跟住真係要做14萬個測試。咁入邊有7個 model， 14萬個測試，用 AI 去做咧，基本上3日搞掂。OK， 咁而我哋亦都可以不停咁 continuously 去做呢個咁樣嘅測試。咁做呢個位入邊係後邊就係點樣 AI 同 AI 嘅攻防戰，就係 AI 我哋係一個 good actor， 我哋係一個 white hacker。咁我先幫佢解決咗啲問題，但係同時間當然你知道出邊係有壞人嘅。OK， 咁有壞人係會嘗試係用係頭先講我講緊麥當勞講緊 Air Canada 嘅例子，咁係會有人係想去攻陷你嘅城堡嘅。咁呢個係我哋要點樣去解決？呢個第一個問題。咁第二個問題就係頭先 Marcus 問，喂，究竟呢件事會唔會減慢咗喺金融業上高嘅應用咧？喺 AI 上高，我見到係冇嘅。OK， 我見到其實呢個好有趣嘅地方係第一，AI 基本上各行各業基本上百花齊放，發生得好快。而特別喺金融界別入邊咧，就基本上差唔多最大嘅金融機構，以前有啲係好大隻，行得好慢。其實而家個個都行得好快。即係因為呢個已經係下一個我諗成個戰場、成個競爭力嘅一個最重要嘅地方。咁所以我見到係每一間即係係想嚟緊10年、20年係繼續係 be relevant， 可以生存到，可以繼續喺一個龍頭嘅地位嘅，全部都向 AI 發展。咁即係大家都認同，其實即係必須喺個行業嘅唔同 area 都加入咗 AI 嘅元素啦。咁又想聽多少少
阿 Nick 講多少少啦，因為你哋接觸好多，仲有其他嘅商家啦，仲有 internal 啦。其實你哋又點樣真係？因為頭先有一個點就係、AI 可以幫到揾到生意。咁我諗你哋揾生意之餘，你哋都要幫助你哋嘅商家去揾生意啦。其實 AI 喺呢一方面點樣去應用到幫到你同幫到客戶咧？我諗可能我都會用我可能首先第一回應咗我哋 ALS， 可能俾啲例子我哋點樣應用先。如果係以做業務嚟講嘅話咧，咁其實頭先都同兩位有分享過嘅就係、其實而家我哋有咗 AI 應用之後，成個我諗效能係真係提高咗好多嘅。就算以做業務嚟講，個效能都會提高咗好多。包括係頭先提到我哋譬如唔同做業務嘅同事啦，而家我哋點樣去知道我哋啲客人嘅一啲相關嘅一啲信息？咁其實靠咗 AI 唔同嘅 agent 啊等等，第一佢攞到嘅信息係全面好多嘅。第二就係究竟成個服務佢嘅過程咧，其實亦都快好多。尤其是我哋講緊我哋同我哋作為金融嘅其中一個 provider 啦，咁我哋好多時牽涉到一啲開戶嘅服務等等。咁開戶嘅服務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要做翻啲 KYC，我哋都要做翻啲risk control 啊等等呢啲。咁其實頭先正啲效能嘅應用就係其實有用咗 AI，其實係可以幫到你。因為以前我哋好多 bad stage 嘅時候，其實我哋好多時係靠一啲風控嘅部門啊，或者風控嘅某啲policy 啊，簡單去做。但係而家有咗 AI 應用咧，其實成個效率係高好多嘅。好多時而家我哋點樣可以 self 一個我哋點可以 support 到咁多 self serve 嘅一個，可能好多時大家去 apply 個 account 嘅時候，咁可能點解可以第二日就開到戶口咧？其實當中背後牽涉到好多我係關於風控嘅一啲 assessment 啊，當然都係一個 probability 啦。但係當中其實對於風控嘅管控，其實 AI 都幫咗我哋喺效能上嘅提升。咁喺呢方面，如果呢個 efficiency 提高咗嘅話，對於做業務嚟講咧，或者做生意嚟講，其實當然方便好多啦。尤其是我哋服務緊，我哋呢邊係服務緊好多中小企，速度都好決定一切嘅。咁究竟呢個速度決定咗，究竟佢可能佢 transaction 可以快啲進行啦。尤其是一啲跨境嘅需要，以前係講緊你要做電匯嘅 compare 而家我哋有冇啲好嘅 infrastructure， 你係可以嚟。可能一日之內就將個 transaction 解決咧，咁呢啲都係點樣可以幫到業務，幫到我哋客人去做佢哋業務咯。所以即係喺個 AI 嘅應用度咧，我相信係只會越嚟越多，同埋越嚟越快啦。頭先幾位講到，咁又講少少啦，因為今日即係嚟嘅都係好多都係一啲有 management 背景啦，好需要做到即係去做一啲 transformation 啦。其實幾位嘅啱啱咧頭先講咗個題目咧，本身我哋都冇特別 set 喺個 question list，但係我又覺得好有趣就係，因為一個傳統嘅行業要轉型，就需要一啲人才啦。其實喺大家嘅機構裏邊，點樣去推動呢個 transformation 咧？即係頭先聽阿達哥係去親自要去呢個 AI 嘅 transformation 啦。咁 Alvin 當然都係一個好熟悉 AI 嘅 founders 啦，亦都喺阿 Nick 嘅公司 Airwallex 嘅 founders， 阿 Jack 亦都係一個好擁抱 AI 嘅人啦。其實係咪需要由最 top 嘅 management 已經有呢種 AI 嘅思維，今時今日先可以慢慢咁樣推動到落去，定係一個由下而上嘅一個 process 啊？俾大家分享下。好啊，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問題，即係我諗喺個 AI transformation 裏邊咧，其實我都諗咗好多，究竟我應該點樣去做呢件事？我諗先講係，我覺得一定係要由個 top 去 drive 成件事先。即係當然啦，你話 bottom up 係唔係最後都要需要發生？一定要，因為你要全公司嘅 alignment 喺裏邊啊。咁不過其中一樣嘢好重要就係咧。你一間公司嗱，當然啦，我哋可能3家公司都係個 scale 裏邊咧，未去到好大、所以未可以分到咁細嘅。不過其中一樣嘢就係喺出邊嘅世界，同埋喺唔同嘅人咧，佢一睇就知其實呢間公司究竟係點樣去 drive 緊 AI。如果from一個 CE level 去 drive，versus from 一個 tech 嘅人去 drive，或者係from一個可能係只不過一個 functional head 去 drive，你會見得到 fundamentally 係好唔同嘅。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好由個 founder 或者由個 CEO 去諗嗰件事去推，係成個效果啦、個 efficiency 啦、個速度啦，成件事都會有一個好唔同嘅 outcome。所以點解我不斷咁去成日都提自己就係咧，我唔可以係 part of it，我要係 be in the driver's seat 去 drive 呢件事。
咁當然啦，落到去成個 organisation 就係你 culture alignment 好緊要啦，即係你要點樣 reskill upskill 呢一樣嘢必然要做啦。咁甚至乎去到落到去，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就係，我上2個禮拜我自己去真係去搞咗個 workshop 去做 vibe coding，我自己去做 coding。咁當然我中意 coding 啦，因為我以前個 background 都係一個 computer science。咁但係 on that end，我個 message 係想俾全公司知，原來 AI 今日係可以咁樣應用，原來我哋 create product 係可以咁快、咁 innovative。呢一個就係一個 culture shift。而最後一樣嘢亦都係，我亦都去頭先提到一個 point 就係。如果我譬如假設我哋6年前 build 我哋呢個 digital bank， 如果譬如6年後今日我由頭 build 個次嘅時候咧，我第一樣嘢會諗啲咩就係咧？如果喺 AI 嘅世界底下咧，我會 completely redesign 個 organisation structure。即係以往嘅世界可能好悶嘅，可能喺 bank 嘅世界可能係 first line、second line、third line， 跟住就係有唔同嘅 control function。今日嘅世界我會 redesign 成個 organisation， 而 in a way 甚至乎可能咧，我唔再係有一個叫做 HR department 嘅咯，我可能叫做 AIR department， 就係 Human and AI Resources Department， 因為你要諗下就係 AI will become part of your workforce， 而唔係一個 tools 咁簡單。咁所以成件事點樣去 drive， 點樣去諗，係一定係要成件事由個頂去開始諗點樣去改變呢件事咯。咁會唔會有 brand and marketing department 啊？今日應該大家最佢絕對會，佢絕對會。咁不過我諗去到落到去嗱 brand 同 marketing 依然係需要，亦都係必須啦。咁不過點樣去 run， 同埋可能譬如裏邊，可能你甚至乎日後你全部嘅你唔需要全成個 marketing team 裏邊咧，都係每一個都係一個 marcom 嘅人。可能有部分咧，可能係一個 AI specialist 嚟嘅，即係 that combination 亦都會令到個 outcome 係好唔同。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我覺得係日後應該由呢一個角度放一個頂去睇成件事點樣 transform 咯。好，咁不如你講下阿 Jack 有冇啲指令要你哋要做到？咁我講翻我哋公司嘅經驗啦。咁當然係我哋founder Jack 就係好推動呢件事嘅。咁但係我哋推動 AI， 即係我講到啲 execution 啦。咁其實喺3個層面，我哋都係一個即係我哋叫3個 pillar， 我哋都必須要用到 AI。咁就牽連翻我哋成個公司運作。第一個就係我哋嘅開發啦，第二個就係我哋嘅營運啦，第三個就係我哋個發展。喺呢3個範疇入邊，其實涵括咗由上而下、左至右咧。咁我哋都要需要應用到 AI。咁好簡單個例子就係我哋每一個員工咧，其實我哋 internal 我哋有用我哋如果 efficient 啲 productivity gain 嘅一個 tool 就係我哋用 Glean 啦。咁其實我哋基本上我哋要推動每一個人其實係可以點樣 create 自己一個agent 啊。但係假如每一個要諗下自己一啲 workflow， 究竟邊一樣嘢其實大家一定要諗下喺個 process 上，你唔想 repeatedly 去做。咁呢個最 basic 我哋需要做嘅，點樣 create 自己個 agent 去幫自己做嘢咯。咁直到去到咁去甚至乎推展，如果我睇業務範圍多少少啦，咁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去 making sure 我哋點樣可以 cover 我哋啲包括頭先我提到啦，點樣掌握我哋啲客戶嘅信息好啲啦。第二就係我哋點樣，其實同 sales marketing 都有關嘅。其實 sales marketing 我哋點樣可以 create 多啲係一啲叫做唔需要咁多，尤其是喺前面，我哋點樣做多啲價值體驗，回覆啲同事。咁但係我哋而家有好多 tools through 唔同嘅 communication， 可能 WhatsApp 啊、email， 其實幾乎我諗唔到有啲乜嘢係唔可以 automate 嘅。即係我哋點樣做個 communication 啊等等呢啲。第三我諗就係、我諗都翻轉頭就係關於我哋點樣make sure 我哋，因為我哋有一個範疇我哋都好緊張，因為 even 我哋所有業務同事我哋都會係 first line of defence， 我哋會係。咁我哋點樣 making sure 我哋都係 be part of 呢啲我哋 AI 嘅一啲 planning 啊、部署啊、development 啊。咁好多時我哋自己 internal 有好多 sandbox 嘅環境，其實我哋業務團隊都要參與，去話翻俾佢聽有邊啲。點樣可以改進啊？點樣去唔同嘅 region， 我哋有唔同嘅需要咁樣咯。好 ，thank you Nick。咁啊 Alfred 講下啦，因為頭先我哋台下有一句都唔知講乜得，就話你話其實唔好驚換人啊。每一次有一啲要 rehiring 嘅情況咧，就係一個好機會去加入 AI。不如分享下呢個睇法。咁的而且確，我諗成個人事組織架構係要好 adaptive， 即係變得好快。咁好，我諗有啲地方有啲 position 可能要 retraining 嘅 ，quite frankly。咁有啲地方亦都需要吸新血。咁我舉幾個例子俾你聽，就係第一樣嘢，我覺得前瞻性。咁我哋而家要真係去到 drive AI 嘅時候，我哋係直頭請咗 full time 嘅 professor。OK， 係 full time 喺
公司入邊去 drive 一啲前瞻性嘅 research， 呢個第一點。咁第二點係要做到嗰個魄力。咁個魄力咧就係真係要去到由 C level 嘅同事。咁佢真係去 drive 呢件事去做。咁第三個地方當然係執行力啦。咁執行力嚟講，我哋嘅做法其實貫徹翻我哋成個 culture。我哋有個 culture 叫做 wave，OK，warrior，OK，我哋係咁打呢場仗嘅 AI 呢場仗嘅。咁 adventurous 係真係adventurous visionary 都係好前瞻性，好敢去試。然後當然到最尾一件事就係 efficiency， 就係 AI 係做得非常之好嘅一件事。咁就係翻去就係點樣將呢個 message 去滲去每一個同事身上。咁然後大家一齊去將呢樣嘢一齊做好佢。我哋公司啦 New Media Group 啦，即係其實 CEO 成日都話，其實 AI 嘅問題咧唔係一個 IT 問題，係每一個人嘅問題。我相信我覺得係呢個討論裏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點，就係點樣由唔同嘅位置都可以 drive 到 AI 入去一個 banking fintech 嘅 industry 啦。咁我就想最後咧，因為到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做一啲 round up 就係咁點樣先可以？我做咗一大堆嘢啦，點樣可以提升到客戶對我哋即係對你哋嘅服務嘅一啲信任咧？你會唔會因為咁樣對傳統即係或者對 banking service 啊、fintech service 啊，會因為咁樣而增加咗一啲 uncertainty 或者唔信任嘅地方？好，before 我答呢一樣嘢之前咧，因為頭先我啱啱提咗我之前嘅 marketing head Emily， 咁我想都提一提我現任嘅 marketing head Kevin 就坐喺後邊，所以如果你哋突然間對於點樣用 AI generate 一個 TVC 咧，你可以揾下 Kevin 嘅。我頭先 back to 翻Marcus 嗰個問題就係我覺得我覺得信任係一個，尤其是喺金融業務裏邊，信任係好緊要。咁信任嚟自於就係你覺唔覺得其實佢係俾緊一個最適合嘅一個 advice， 喺一個最啱嘅 moment，at 一個最適合嘅 channel。即係好多時候其實你信唔信一個人，如果我哋 fundamentally 睇翻以前嘅世界就係佢係唔係俾你感覺到佢係真心為你好，就係一個信任嘅開端嚟嘅。即係如果好多時候而家銀行咧，你問我。大家覺得銀行第一係咪好 smart？ 可能大家覺得今日嘅世界銀行係唔係好 smart 嘅啫喎。第二就係你覺得銀行信唔信得過？可能大家而家個 impression 會覺得銀行只不過諗住不斷 call 我，然後去 push 一啲 product 俾我，係淨係做 sales 嘅啫喎。咁但係如果 with the AI 嘅話，你如果有能力係令到個 AI understand 個客，俾個客 understand 佢自己更加多，從而你可以係 recommend 到最啱佢嘅嘢。譬如舉個例，我啱啱琴日先有個 incident 就係我要去，即係我每個月 auto pay 去一個車會啦。咁然後個銀行係唔夠錢，咁然後個車會扣唔到數，銀行罰我錢啦，然後車會罰我錢啦。咁我就喺度諗，其實個銀行每個月都見得到我每一個 moment 呢一個 moment 都應該要過錢過去。不過原來我啱啱今個月唔記得咗，點解佢唔提我嘅？如果佢提我嘅話，佢俾一個 advice 我 based on 去 understand 我。咁其實反而令到我覺得呢個服務係好咗好多，而從而係個 trust 係咁樣標出嚟嘅喎。即係個 trust 唔係純粹話係咪你 comply with 個 regulation， 或者你個 product 係咪真係已經係即係 service 得好 fancy 好 personalize， 而係真係你嘅 advice 係咪真係幫到個客？咁所以我覺得反而係用呢一個角度去睇嗰件事咯。好，咁阿力咧。咁我諗都好相關嘅。咁當然第一，我哋就作為我哋呢一行啦，我哋一定 make sure 我哋自己點樣 fully comply，特別同監管機構啊等等呢啲。我諗背後如果攞到唔同嘅 license， 我相信有幫助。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其實我哋而家好多時我哋都講緊喺 fintech 嘅 segment， 我哋講agentic finance， 即係究竟係我哋係咪有一個叫做有一個呢個係你嘅可能，我哋成日都講可能你甚至係你嘅 virtual CFO。點樣話可以幫你做一啲可能financial 相關嘅一啲操作啊、管理啊，甚至乎話去到話係咪有啲情況可以直情幫你做一啲 execution 咧等等。咁其實點樣幫到你去解決？咁我哋遇到好多情況，有啲情景啦，就係點樣我哋講緊，譬如我哋追蹤某一啲 FX rate 嘅，咁點樣 making sure 點樣 optimize 呢個 FX 去減低你嘅成本等等呢啲咧。其實而家啲數據就喺度啦，但係點樣將呢樣嘢 convey？符合翻客戶唔同嘅需要，令到你覺得呢樣嘢係 personalize 嘅、
customize 俾你自己好個人嘅需要。咁我諗呢樣嘢，我諗對於建立個信任就會由第一你表現自己有喺監管機構嘅一啲 licensing 啊。咁但係另一方面，你喺服務上好似阿達話齋咁，其實如果兩樣相輔相成，我諗係絕對可以強化個信任。好 Alvin 呢？我諗要建立信任，除咗當然應用 AI 要好快，但係同時間亦都要去諗點樣負責任咁用 AI。咁其實而家一個好大嘅 topic，全球唔同監管機構或者唔同嘅公司都講緊一件事叫 responsible AI。咁呢一個係一個我會好 encourage 要去 explore 做 AI 嘅時候，同時間要有一個 responsible AI 嘅 function 係去睇呢件事。好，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做少少 wrap up 啦。因為我覺得咧，今日點解我都冇特登 touch on 好多 agentic AI 咧？因為我覺得後面一定大把嘅公司會 touch up 啦，亦都覺得呢樣嘢係必然會發生。咁我都唔想講得太 details，但係反而我喺呢度見到就係，亦都另一樣嘢就係，大家作為金融機構係一定會持牌，一定會符合晒所有嘅法規。所以我覺得今日嘅討論咧，幾位帶出嘅嘢就係，喺呢個基礎上面咧，其實你要建立一個信任咧，仲係要維持翻好多同客戶真實嘅一啲互動。我想問下在座金管局係咪度㗎？因為我想 make sure 我一定會近排。係咯，所以我相信大家基本上係一定係喺一個 compliance 合規嘅基礎上去做一啲互動，可能大家就要繼續要諗下點樣喺個 AI 喺個公司唔同層面嘅應用啦，以至到創造咗更多創新啦，或者有趣嘅互動係真係幫到即係新呢個世代嚟緊大家需要嘅金融服務嘅一啲改變。咁我諗呢個係今次嘅討論，希望帶到俾大家嘅一啲思考啦。係啦，咁今日多謝晒阿達啦、阿 Nick 啦同埋 Alvin 同我哋做咗呢個分享，大家俾啲掌聲佢哋。Thank you，Thank you，Thank Thank you，唔該晒 Marcus。 you。